有貓玩有嘢食嘅 cafe 可能唔會覺得特別，但係裏邊竟然有埋低糖低碳嘅食物啦，仲有 BB 泳池可以俾 BB 游水啊！你話係咪少見呢？除咗有低糖低碳嘅食物之外，另外仲有好多唔同種類嘅嘢食添㗎。原來呢間係基督徒開㗎。主理人唔知係咪見到我拎住個 cam 咧，就好細心地安排咗我坐喺貓貓玻璃屋隔離張台。呢隻好似一隻豹喎，好大隻啊！哇！裝修嗰度係比較清雅少少嘅，呢兩隻貓喺度玩啊！發達啊！隻貓貓望鏡頭啊，同我一齊 selfie 啊！呢張門簾個貓樣好似頭先嗰隻貓，喺 IG 出個 post 啦，同埋 tag 埋佢就可以入去貓貓房㗎啦。我就嗌咗個低碳食物啦，係牛脷椰菜飯啦，同埋一個綠茶鮮奶嘅。嘆下杯嘢飲先，個椰菜飯好好味啊！哇！食晒碗椰菜飯啊，好少有啊！呢度就係有2個 BB 泳池啊，好多 BB 仔喺裏邊游水啊！嗰度咧都有停車場嘅，不過唔係好多車位。